各位朋友，我是陈云。今日冬至啊，冻到飞起啊，即系冷到啊，腾腾震。今日呢，终于传嚟一个美国送嚟嘅圣诞大礼。送礼嘅人就是拜登老爷啦。咁拜登老爷点解要圣诞前都要签一个法案嘅咧？因为呢个法案系事关重大啊，牵涉系$8,860 亿嘅国防授权法案。这个国防授权法案呢，每个财政年度都会整一个出来，是不是都要签的？但为什么今年签得这么爽手的呢？上个星期四才在美国的参议院众议院通过而已，原则上是有一段时间的，为什么喇喇声吃圣诞餐之前要签个名的呢？因为里面有个好消息的，当然就是美国的军人加薪 5%， 不知 5.1 定多少，就過快樂聖誕嘅。聽咗呢個消息之後，另外咧就係、是、喺上個星期通過呢個法案嘅時候，香港亦都係勝利咁樣係做咗啲事情啊，勝利嘅審判啊，黎智英啊、蘋果禮啊上庭，佢上庭就巴閉咯，就盧家都啊、美國國務卿布林肯咧都出一份聲明嚟到反對嘅啊，促請要釋放啊，可見呢、這個啊。香港在國際關係上啊，嗰個啊舉足輕重的地位啦啊，即係呢度喐少少咋，美國國務卿都要係奉陪一下。咁究竟呢個美國嘅國防授權法案有咩巴閉呢？咁梗係巴閉啦，因為呢個法案咧係有份招呼香港嘅嚇，話一個國防授權法案$8,000 亿啊，全球美軍啊，美國嘅軍事工業啊，同埋盟友嘅軍備提升、保護等等，都喺曬呢個法案入邊。啊，點解香港榜上有名咧？嘛，香港幾威嘛？原來呢個法案咧入邊係列出咗啊，美國嘅敵人係咩人啊？叫外國敵對勢力啊 ，foreign adversary。中間啊包括啊最大嗰個啊中國啊，之後俄羅斯啊，跟住伊朗、北韓啊。之後是委內瑞拉，一個社會主義共和國嚟。咁列出中國有乜問題咧？成日都係當係啊競爭者啊、頭號敵人之類嘅啦。而喺入邊係講到明啊，列出中國嘅係包括香港特別行政區同埋澳門特別行政區啊。中間咧亦都係撥咗款要調查香港嘅官員同埋係商界。有冇做到啲反人權啊、反人類啊、戰爭罪行啊嗰啲嘢啊？咁官員同商人有咩辦法係做到反人類嘅戰爭罪行咧？係嘛？聽起上嚟都令人誒大惑不解啊！香港都冇參戰啊，咁其實係有嘅，好迂迴曲折咁樣。咁舉個例啊，譬如話俄羅斯要啊買伊朗嘅啊武器支援啊，透過香港買。咁香港咪有參與咯，係嘛？咁買咗武器冇乜嘢嘅啫，係嘛？但係佢又買咗武器用咗喺烏克蘭戰場上邊嘛。咁俄國啊同埋普京咧就俾國際法庭係判咗係戰爭罪行嘅嚇。如果普京去歐洲咧，原則上啊係會被拘捕。嗱，呢個就係啊調查嘅地方啦。咁呢個法案有咩巴閉咧？係嘛？美國成日都立啲咩法針對香港嘅啦。譬如話香港喺2020年啊七月啊，其實6月30日子夜啊，通過咗《港區國安法》啊，呢個偉大嘅行為。當時啊，特朗普總統啊，仲喺 Trump 做總統嘅時候，又通過好多法律嘅啊，有啲啊話啊唔准賣啲防暴啊鎮壓嘅武器俾香港呢邊嘅啊差佬嗰度用啦，有啲啊又。通過咗香港問責法啦、香港自治法啦 ，etc. 咁呢啲法案同香港嘅關係當然好大啊，專門針對嘅，但係佢撥嘅錢好少。另外咧，佢只不過係一啲民主自由有關嘅責成、譴責性質嘅法案啊。當然，香港自治法咧係根據呢個法案咧，係將香港嘅駐美國嘅經貿辦事處嘅特殊地位取消咗啊，係要喺限期內咧。180日啊，記得係要拆招牌嘅，咁啊慳翻啲租啊，香港啊，應該對香港有利嘅。咁將香港針對啊，而擺喺國防授權法入邊有咩意思咧？呢個就文章就大啦。
一來佢叫經費驚人，二來咧佢係勢在必行嘅，三咧就係佢會向國會定期匯報嘅。呢個同啲香港問責法啊、自治法嗰啲啊，久唔久拎嚟用下嗰啲唔同嚇。此外咧，就係針對香港嘅嘢啊，居然擺咗喺美國嘅國防授權法案，即係美國嘅國防事務啊、國家安全嘅觀念入邊啊。香港係外國敵人啊，而且係啊，包括埋係港澳啊嘅中國咧係頭號大敵。咁你話香港係咪會被好好招呼咧？另外呢個法案咧，佢嗰個經費係相當多嘅，咁當然係提升武器啊，支援澳洲啊，賣潛艇俾佢啊，同埋係幫日本係防衛啊，喺台灣係做啊，講到明係會幫台灣啊、台灣省啊、地方政府啊、台灣當局啊嘅軍隊係做訓練啊。以前淨係知道係美國嘅幫台灣係睇雷達嘅啫，係嘛？即係有個軍官啊，據說啊。謠傳嘅啫啊，就係喺台灣咧，係睇一啲啊雷達啊信號嗰啲嘅。啊，依家居然係直接係話係會幫手係培訓台灣嘅啊當局嘅軍隊啊，可以睇到係肆無忌憚啦啊！好可惜咧，就係我哋習主席就喺攻台嘅時間表度咧，上次喺三藩市嘅 APEC 嗰度，佢話冇攻台嘅時間表，又唔係2025，又唔係2027啊，佢都冇講過呢啲嘢啊。咁我哋啊，中國人啊，特別係北方人，有一句俗語嘅嚇，就叫做嚇火到就豬頭爛啊，錢到咧就公事辦啊，火到豬頭爛啊，錢到公事辦。個意思咩咧？本來只係俾個紅包啲官員幫你辦事啊，叫錢到公事辦，錢到公事辦啊。火到豬頭爛咧，就係你啊，北方人好中意食嗰個豬頭肉嘅嚇，咁你要成日炆佢嘅。咁一定要細火啊，炆得足噶，咁啊叫啊火到豬頭爛啊！前到就公事辦啊！咁如果你正面睇啊，唔好計嗰啲啊收紅包啊、俾利是嗰啲咧，就係官府嘅事咧。你有撥款就做到啦啊！咁所以咧嗰個調查香港嘅官員同商界有冇觸犯到啲戰爭罪啊、反人道罪啊、反人權罪嗰啲咧，佢有筆撥款喺度啊。雖然就冇明細嘅項目啦嚇，因為幾千萬。港紙嘅，咁睇起上嚟好似好少喎嚇，即係比起嗰啲起潛艇啊，或者係啊提升呢個嚇超級電腦能力嗰啲啊，下下億億聲嗰啲啊，咁就因為嗰啲係硬件嘢嘛，即係話要起嘢啊嚇，香港嘅調查一啲唔使噶嘛嚇，佢本來係有 FBI、CIA 啊嗰啲嘅嚇，咁故此就係即係啊俾銀嘅啫，咁俾銀係俾邊個咧？係梗係俾間諜啦，係嘛？咁所以香港呢頭咧就要做啊呢個嚇。防禦措施咯，好可惜咧，就係喺中國咧，本來通過咗反制裁法嘅，即係我偉大祖國啦。但就唔知點解咧，喺2021年10月5日咧，人大啊將呢個反制裁法咧就冇納入到香港喎，所以我哋香港依家冇得係反制美國嘅，就冇擺到喺基本法附件三嗰度啊。所以依家香港挨打嘅，好彩我哋香港咧都仲有一個啊秘密武器啊，備而不用好耐咯。即係由1997年7月1日一路到依家嚇2023年都唔知幾多年啦，3年又3年，10年都嚟緊啦，大佬係嘛？20多年啦，有一樣嘢未做嘅，嗰、那個係香港嘅嚇，關乎國家安全嘅定海神針，咁、那、嗰個叫做23條國家安全立法，咁呢個基本法入邊23條規定要香港本地立法嘅，咁呢樣嘢咧我哋進行得好快啊，你美國咁樣嚇。將香港列為頭號敵人啊！而且埋擺喺啊國防即係國家安全嗰個撥款嗰度做啊！咁我哋香港梗係要還以顏色噶嘛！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喺啊已經講咗噶啦啊，就喺明年咧7月啊立法會休會之前啊就會通過23條立法啊！咁呢個咧就係揾嚟啊對付美國嘅，因為入邊咧啊已經又係反間諜法嘅啦啊！即係對時咧嚇你邊啲咩嚇？美國好，日本好，有啲遊客喺茶餐廳食飯，大排檔啊，撐台腳都好啦。隔離梗有一台人喺度睇住你嘅嚇。咁嗰陣啊嚇，嗰啲咩食肆啊嚇、酒樓啊、大排檔嗰啲咧啊，你想唔坐爆都唔得啦，係嘛？你逢親有人喺度嚇，時時就唔知講乜咧嚇，
你要監察佢噶嘛，係嘛？唔可以俾佢咁啊肆無忌憚喺度探聽我哋香港嘅民情嘅。咁隔離台坐一台咧，哇，咪即係收 double 啦嘛，即係呢下即係啊喜訊嚟嘅。故此咧，雖然咧誒2024年係呢個啊黃極經世啊嚇宋朝啊邵康節先生啊邵雍寫嗰本黃極經世入邊講到係三元九運啊。有下元九運是屬於離火運，是屬於戰爭啊、網羅啊很多麻煩嘢嘅。咁西洋嗰頭咧有一個經濟學家，亦都係投資專家嚟，叫做 Harry Dent 啊。咁佢前幾日接受呢個霍士電台嘅商業台啦 ，Fox Business 個採訪嗰度講，佢話2024年咧將會係佢哋畢生以來見到最大嘅金融崩盤嘅一年啊。佢話標普500指數可能暴跌80%嘅，加密貨幣就跌90%，美國樓價咧跌一半啊，跌50%，所以叫大家小心嘅嚇。咁我對呢啲末日博士嗰啲論法咧，就當然係得個聽字嚇。不過咧，你睇翻嗰個現實情況啊，即係嗰個地緣政治啊，美國係將香港擺成咁啊，將中國視為係頭號敵人。同埋呢個國防預算法案嗰個 foreign adversary 咧，即係嗰個外國嘅敵對者咧，佢列出嘅中俄伊朗、北韓、委內瑞拉咧，委內瑞拉唔計啦嚇，冇乜點活躍。即係中國、俄國、伊朗同北韓咧，係正正係美國啊部署緊嘅新冷戰嗰四大敵人嚟，咁今次咧就齊啦啊！點名喺國防預算法案度話呢啲係威脅國家安全嘅，我哋要撥款嚟對付佢，咁啊整啲盟友嚟圍困佢。咁喺呢個狀態咧，所以出年就唔係好過嘅啊！因為點咧？你睇冷戰嚇，講翻啲 B B 歷史啦，係嘛？即係我係 B B 仔嗰陣啲歷史啊，二次大戰之後啊，1950年代嗰陣係美蘇冷戰啊，中國班車邊啊，擺喺蘇聯隔離啦。嗰陣香港係咪好難受咧？又唔係喎，好好玩嘅喎。個原因就啱係因為係戰後啊嘛，戰後係嬰兒潮啊，好多誒細路仔出世啊嚇，要玩具嘅嚇，要著衫嘅。咁香港係做膠花啊、玩具啊、衫啊、鐘錶啊嗰啲啊，咁賣去美國啊，賺好多錢嘅。之後美國啊好有錢啊，好多援助啊，買好多嘢啊。嗰個係一個人口增長期同經濟繁榮期。在那陣玩冷戰咧，玩得好舒服嘅。咁當然蘇聯俾佢玩冧咗啦，係嘛？但對於香港啊，對於中國嚟講都相當舒服嘅。依家玩冷戰有乜唔同咧？係嘛？咁呢啲係 B B 嘅比較嚟嘅嚇，要識得比得㗎嚇。嗰陣繁榮啊，依家經濟衰退，三年防疫封城啊，斷供啊 ，decoupling China 嚇，乜鬼都嚟啊！仲係 AI 啊，機械人送餐啊 ，QR code 點餐啊，整到你冇公開啊！即使開工都好似個傻仔咁啊，企一個機械人隔離嗰啲嚇，隨時炒你嘅嚇，去技術化嚇。喺呢個狀態之下玩冷戰啊，同埋你嗰個身份啊，唔係以前喺1950年、1960年代嗰陣企喺英國嗰度嚇，同埋企喺美國嗰度嚇，即係作狀係同啊蘇聯同埋嚇中國啊嚇北韓嗰啲係敵對。跟住逢親打仗又好，即係南北越戰爭啊，南北韓戰爭嗰啲啊，中國不斷有啊廉價嘅民生用品啊賣嚟香港套取外匯，香港咧嚇就猛咁賣嘢去美國啊，跟住咧嚇又賣嘢去嚇北韓啊，賣嘢去越南啊，跟住美國啲水兵咧嚇打完仗啊落嚟香港喺灣仔玩啊，咁你話香港幾發咧？咁依家唔係啊嘛，依家香港唔係崩喺英國嗰頭嘛，即係唔係黐喺美國嗰頭，嚟到係扎扎依咁對抗呢個蘇聯同中共啊嘛。依家香港咧就回歸咗偉大祖國，企喺我哋嚇偉大祖國嗰頭啊嘛。咁啊同美國作對嚇，跟住咧就經濟衰退啊，咁嘅狀態之下，嚟緊個年代仲會唔會係有啲嚇，即係嗰啲嚇？周期起伏咧嚇，樓市跌咁上下又升噶啦，股市跌咁上下升嘅嚇，有個 cycle 嘅嚇條線，一條繩啊，拋物線咁拋嚟拋去，係冇呢支歌仔唱嘅嚇。跟住嗰幾年咧，係前所未見嘅狀態啊。咁所以就係你識得啊，好似 B B 咁樣諗嘢嚇。嗰陣好好啊，依家唔同咗咯噃，咁天線得邊識諗啦係嘛？
啲嘢唔見咗嘛。咁所以你咪以為係嚇出年啊聯儲局啊減息啊，前主席啊鮑威爾啊唱一唱話嚇減息四次啊咁，跟住聯儲局啲人走出嚟嚇，我又冇講過喎咁。咁股市啊升咗幾日啊，跟住啊跌一跌啦，咁啊有人就嚇誒甩我水啦，係嘛？咁故此咧嚇，出年咧即使係減息都好，你咪以為係啊又有小陽春嗰啲嚇，其實好可能係乜春都冇嘅。